大家好，我係第13屆原來我得㗎文化協進中心獎學金得獎者羅希晴。如果問我喺美國生活咗咁多個月以嚟最鍾意嘅月份係咩啊？我一定會答你係3月，因為呢一個月真係過得好難忘同埋好深刻。等我嚟話俾你聽啦。喺3月，我終於18歲啦！呢一個生日對我嚟講係十分之重要，除咗係象徵住蛻變成成人之外，亦都要代表住自己要更加成熟，更加有擔當去過好自己嘅生活。雖然呢一個生日係冇屋企人嘅陪伴，但寄宿家庭同埋交流學生為我慶祝嘅生日，就好似佢哋慶祝自己嘅生日咁樣。我嘅寄宿媽咪佢仲為咗我買咗2個蛋糕。我完全估唔到佢買咗我最鍾意食嘅芒果蛋糕咯，所以我係非常之驚喜，同埋我都好感恩佢為我準備嘅一切。Back in 66, 68, 3 foot deep throughout. Reflecting upon this area of the river before us, we started the year 1929. You see, in 1929, San Antonio was caught up in the midst of a major building boom. And in that year, 1920. 喺生日過後，最刺激、最開心莫過於就係去旅行啦！我哋去咗聖安東尼奧同埋奧斯丁作為我哋嘅旅行嘅目的地啦。第一日我哋就去咗聖安東尼奧，呢一個係美國最古老嘅城市之一。河濱步道、阿拉莫呢啲地方係好有歷史價值嘅景點，所以我都獲益良多。尤其係對德州嘅文化同埋佢嘅歷史都有深入嘅了解。第2日，我哋就到訪咗德州嘅首都奧斯丁。我哋首先就參觀咗州議會大樓，了解咗裏邊嘅程序同埋系統運作。好彩自己喺高中就讀呢一個美國政府堂，所以都聽得明導遊講啲乜嘢。然後我哋就去咗隔離嘅德州歷史博物館，學下德州嘅發展同埋歷史。原本我淨係以為德州淨係得牛仔，原來仲有墨西哥文化添。真係好慶幸自己報名參加咗呢一個旅行團。呢2日真係好精彩，雖然大家都好攰，但我哋都馬不停蹄咁樣繼續瘋狂落去。冇錯啦，我哋大家休息完1日之後，又即刻去距離1個鐘嘅加爾維斯頓參加一個朋友嘅生日。呢一個地方出名就係沙灘，尤其係黃昏嘅時段，個日落真係好靚，見到成個鹹蛋黃反射喺海面。呢一個風景係我深刻難忘嘅畫面。喺4月尾，交流機構為我哋舉辦咗一場畢業禮。相隔咁多個月，大家終於見面啦！你哋見唔見到一個好熟悉嘅面孔啊？冇錯啦，佢係今屆嘅交流生薛可怡。佢同我都喺同一個地方交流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啊！交流生嘅畢業典禮來臨，亦都代表住呢一年快要完結。雖然大家未來方向係唔同，但希望大家能夠友誼長久，等日後再相聚啦。以上就係我嘅生活報告。就咁計，好似淨係得返嗰幾個星期就要返香港啦，心情有啲百感交集。最唔捨得嘅就係要同喺呢邊認識嘅人講再見，然後我對於返香港呢一個現實
其實都有少少興奮，因為自己都好掛住自己嘅屋企人同埋朋友。我已經好急不及待同佢哋分享我喺美國嘅所見所聞。雖然心情仲係有少少起伏，但係我覺得既然剩下嘅日子唔多，咁不如而家好好珍惜時間，珍惜而家剩下為數不多嘅日子啦。